大家好，我是广州酒家麦展飞，今天给大家介绍一道傳統粵菜——紅燜大頭魚。我哋選用咗萬綠湖嘅大頭魚，咁我哋通常都係5、6斤重嘅大頭魚啦。其實大頭魚都係最靚嘅魚頭啦，呢個魚頭嘅點樣製作咧？我哋先用鹽搽勻佢，搽完之後咧，我哋要再洗一洗個魚頭去，洗一洗個魚頭去呢個腥味。咁洗完魚頭去咗腥味咧，然後我哋就再搽鹽啦。將呢個鹽放喺個大頭魚度捽勻晒之後咧，我哋醃佢10分鐘。咁我哋醃咗10分鐘之後咧，跟住然後就落生粉。咁我哋呢啲生粉咧，最好就彈落去。彈生粉嘅作用就係黐呢個雞蛋。因為如果你唔彈生粉落去咧，呢個雞蛋係黐唔穩嘅。咁我哋搽完雞蛋落去咧，今次又落生粉啦，拍啲生粉落去。好啦，咁我哋拍勻啲生粉就可以開始炸呢個魚頭啦。做呢個紅燜大魚頭，咁我就燒起咗喎，我見到紅啦。嗱，我哋揾啲凍油啷一啷佢先。啷一啷嘅作用咧，就係將個鑊嘅溫度降低佢。我哋放啲油落去，我哋要先炸薑、蒜咁就唔使咁多油嘅，先炸一炸啲薑先。先將啲薑炸到金黃色。先炸薑再炸蒜，因為點解分先後次序咧？因為蒜頭係好容易搶色嘅，咁我哋所以就先炸呢個薑先。啲薑炸到金黃，炸蒜。啲蒜頭金黃色火腩。咁我哋薑蒜火腩都炸好啦，然後就俾多啲油落去。咁我哋就炸魚頭啦。我哋將油溫大概燒到160度到180度左右。而家油溫差唔多啦，開始起煙啦，靜止啦啲油。咁我哋開始炸魚頭。剁魚頭有技巧喎，一定唔好一放就放落去，係要慢鑊喺個鑊邊上落去。咁我哋放咗落去個魚頭咧，要起翻個火去，跟住喐下隻鑊。點解咧？驚佢黐底啊！將個魚頭大概係炸到60成熟度啦。咁我哋將個魚頭浸一浸炸佢。如果你長期加溫，佢個魚頭會個色澤上嚟噶啦，佢就會去唔到想要個效果。好靚嘅魚頭。喺呢度炸到個魚頭炸到金黃色啊！咁我哋反個魚頭去。我哋陣間炸完個魚頭咧，就揾啲油過一過啲辣椒同埋啲蔥呢個魚頭已經有5、6成熟啦，啲魚頭開始浮起啦，已經升高個油溫，將啲油逼出嚟。咁我哋啲魚頭已經炸好啦。我哋攞辣椒拉有辣椒去。其實辣椒去到後邊就係我哋增色嘅。咁我哋現時咧就爆香啲薑蒜，火腩爆香喎。我哋要加胡椒，爆啲胡椒嘅香味出嚟啦。陳皮唔使加火嘅，就用個火種等啲陳皮出香味。因為一加火咧，佢啲陳皮佢會即刻會燶嘅。煲仔醬。我哋爆香啲煲仔醬之後，花雕酒。咁我哋落涼湯，我哋多少湯唔怕嘅。我哋落鮑汁咁我哋調味，落鹽、味精、糖、雞粉、蠔油，跟住落好晒啲味啦。咁呢度大概係6成嘅味道啦，可以加啲多糖添。6成嘅味去燜個魚頭，我喺度抽。咁然後我哋就將個魚頭放兩燜啦。猛火、中火去扯香啲汁去，中火扯香佢先，扯香佢，然後調翻個慢火大概5到8分鐘加個香味唔會流失，等佢同埋個魚頭快啲熟，中途會起蓋，將裏邊啲湯淋落去個魚頭嘅面度，等個魚頭充分咁樣吸嗰啲汁味，我哋可以加少少水落去。而家個魚頭熟噶啦，咁我哋咧就又開翻猛個火扯香。少少花生醬咧，佢係增香嘅，但唔能夠多。花生有多咧，佢會有甩味。我哋就起落個煲度，跟住胡椒粉呢度打芡，仲有麻油、雞油、紅燜大魚頭做好咗啦。其實每一道菜都需要廚師對食材嘅理解同埋烹調嘅心得，歡迎大家品嚐。